頭上那飄雪，想要仔細我結我上，到最後也別淚。我哋單身狗嚟。好，咁啊介紹完我哥哥之後啦，咁其實咧我哥哥咧喺銅鑼灣咧 Sogo 後面洛克道512號咧就開咗一間 live house 叫做 Perfect Fit Cafe， 咁係一間有得聽歌、有得飲咖啡、有得吹水、有得識朋友嘅地方嚟嘅。咁咧嚟緊咧。成個聖誕節 throughout 成個12月咧，喺 Perfect Fit Cafe 咧有好多唔同嘅活動俾大家。由23號開始係咪啊？23號開始到31號咧，每一晚都會請咗有唔同嘅音樂人有擊喺嗰度搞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知道嘅話咧，就要上 Perfect Fit 個 page 度 like 一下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嘅 Flame 咧，12月24號平安夜咧就會係啦，平安夜失身夜，但係基本上我相信而家聽緊歌嗰啲全部都應該冇咗㗎啦，係啦。我唔知即係咁講。咁咧，我哋24號平安夜同上年一樣 ，The Flame 都會喺Perfect Fit Cafe 度咧有個 show 嘅。咁我唔知有冇舊年去過嘅人喺度。舊年24號嘅時候咧，我哋有叫過大家寫低一封信，因為舊年咧 Perfect Fit Cafe 呢個地方咧就好慘啦，就嚟要執咁滯㗎啦。咁我哋就叫咗大家寫一封信，咁咧就話啊，如果但係你出年呢個地方唔執嘅話，我哋10月24號就懶浪漫咁攞翻出嚟拆啦咁樣。咁咧我哋今年呢個24號咧，我哋就會做翻呢件事啦。12月24號我哋就會攞翻呢封信出嚟拆。咁嗰晚咧就一定嗨爆㗎啦，由朝飲到晚㗎啦。咁啊，唔知有冇酒飲我自己帶咯。星期六嚟㗎，嗰日我哋唔喺度。係啊，星期六嚟㗎，我哋唔喺度。咁如果大家掛住我哋嘅咧，記得快啲 book 位啦，因為通常都會爆晒嘅，係啦，所以盡早打去 book 位。